jouissance 係一個法文字嚟。jouissance 呢個字咧好難翻譯啊，但係佢係以下一抽字嘅混合，包括係凄美啦、高潮啦、惋惜啦、刺激啦，或者如果你中意好似蓋世太保嘅形意全譯咧，我見過有人咧將呢個字譯做絕爽啊，絕對個絕，好爽個爽，係啊 jouissance。呢種絕爽嘅感覺，呢種 jouissance 咧，就係當我哋去追逐一啲我哋得不到嘅事情嘅嘢嘅時候，所衍生出嚟嘅副產品。例如我當人或多或少係會喺痛苦入邊去取樂嘅，即係人或多或少係犯賤嘅。當人去做一啲不可為而為之嘅嘢嘅時候，多數會被冠以兩個名銜，一個係愛，而愛嘅副產品就係絕爽。